大家好，我係 Wow 4影評，今日講下咧 Obsession 至死不渝。咁講下少少背景先啦。猛料就係咩呢？依家咧佢就話到本身嘅投資係75萬美金，75萬美金，全球一賺1億，一套電影啊變咗豬頭啊！不過唔知佢點樣去分賬呢？我真係有啲興趣。咁佢依家咧就話咧，依家好少，即係呢個係現象級電影啦。咁好多年輕人咧，尤其是係美國嘅裏邊咧，都走去戲院睇佢嘅。咁就話到第3週嘅票房咧，仲高過咧頭嗰2週。咁以前對上一套電影咧，就應該係 E.T. 係嘛，咁誇張喎嚇。咁先講解下啲嘅背景先啦。導演犀利啊，26歲就叫 Curry Barker， 咁係咖喱巴加Baga， 但係唔好話 Baga， 即係捉到即係年輕人想要乜嘢，或者起碼至少佢嗰代嘅人想要乜嘢。咁陣間同你分析下，咁你咁少嘅成本就可以拍得出呢個效果咧，好唔錯。佢以前咧推出嘅電影咧都係啲低成本作品咧，喺 YouTube 嗰度分享嘅，譬如係2024年嘅 Milk and Cereal， 23年嘅 The Chair， 咁依家咧就一炮成名啊嚇！同一時間咧，男演員 Michael Johnston 咧就飾演戲裡面嘅 Bear 嚇，啤啤熊啊真係。然後更加厲害咧就個女主角啊 Indy， 咁喺戲裏面係飾演 Nikki 嘅。我覺得佢今日係影后級㗎啦，啊25歲啫。咁而家 IMDB 網絡嘅評價咧好高分㗎，俾到8.1 ，Rotten Tomato 仲犀利，影評人咧俾到94%，觀眾都係94%。咁但係咧今次咧我就係冷靜少少，即係我唔係為反而反嘅嚇，就唔係話諗住係語不驚人死不休，大家都中意嘅時候就要唱衰佢，唔係。咁我啱啱解釋下，其實喺個角度咧就可能都係普通料啫。嗱，我想話女主角嘅演技係10分滿分嘅，堅嘅。咁但係如果整體而言咧，我覺得都係7分啦，或者6.5至7。但係點解會壓到咁低咧？我陣間試下解釋下。喺個角度咧，就可能係網上吹大咗嘅嚇，又或者真係好中咧呢一代人啊，或者導演嗰代人啦，20零歲、10零歲，佢哋想要嘅嘢。咁你想要乜嘢咧？我間分析俾你聽。但係起碼喺個角度睇嘅裏邊咧，佢就唔係一啲突然間橫空出世嘅曠世巨著咯，唔係，因為我都睇到佢有一定嘅以前嘅前人嘅影子嘅。咁我睇就有 Pearl 啦、培露啦，又係癲婆啦。我好耐以前嘅 Misery 嘅咩危情10日啦，就話到一個女讀者咧好中意嗰個作家，中意到佢點咧禁錮佢，唔俾佢走。你要走咩？打跛埋你隻腳，好誇張。嗰場應該係睇930明珠台㗎，好精彩。個男主角係唔小心，即係因車禍，其實應該就唔係唔小心嘅車禍啦，特登整到佢咧有事，然後就話照顧佢，但係好翻都唔俾佢走。你要走咩？box 斷你隻腳，哇！嗰下真係痛到咧，係啊！嗰時個畫面係咧，佢唔係影晒俾你睇嘅，你即係睇住一個女主角將個木樁咧放喺嗰個男主角個腳果嘅中間。然後咧影住佢咧高舉個錘，下一幕咧就聽到男主角尖叫啦呀咁，影住上面啦，就冇影下面俾你睇。但係嗰種痛同埋驚咧好犀利。咁仲有另一套電影咧就係、是《孽緣》啊，《Fatal Attraction》一樣啦，諗住即係食到好嘢，諗住即係索油，點知索着電油。咁所以其實喺個角度咧。有好多時候呢類型嘅電影咧，有個相似之處就係本身嗰個嘅角色咧，可能個性格有缺陷啦，即係簡單嚟講咧就係黐咗線，咁就賴屎上身啦。只不過依家電影裏邊咧，佢就唔因為自己嘅性格有缺陷，佢可能咧係因為一啲嘅外力啊、一啲怪力亂神啊、着魔啊、超自然力量等等咧，令到佢黐 Q 咗線啫嚇。所以喺個角度就其實創意分嚟講咧，又唔係值咁高喎。不過話時話，佢之所以爆紅啊，或者成為一個現象級電影咧，係有佢原因嘅。咁我而家試下咧分析佢突出啦或者獨到嘅地方啊嚇。好，先讚後彈。第一樣讚係咩咧？頭先我講咗啦，即係女主角嗰個演技其實真係影后級㗎啦。佢25歲 ，Indy 非常厲害。我特別欣賞佢咧，佢就係0.1秒變臉，0.1秒咧去回魂，突然間醒過嚟，又喺0.1秒就入戲。哇！嗰下真係超勁，同埋佢係完全俾到戲嚟啊！你完全感受到咧，佢好似真係着魔一樣嘅時候咧，呢個非常之厲害。即係我諗欣賞佢演技咧，已經係值得入場啦。
因著佢咧就令到呢套電影咧整體係加分嘅，因為個恐怖感咧佢都女主角佔咗好大比數帶出嚟啦，即係俾到你有心寒或者毛骨悚然嘅幾刻嘅都有嘅。咁所以因着佢嘅神演技啦，又因着咧佢所帶出嚟嘅即係典型嘅情緒勒索啦，甚至可能叫情緒恐嚇添啊，唔係勒索咁簡單，所以真係精彩嘅。另一方面頭先都有講少少咧，就嗰種刀仔鋸大樹咧，75萬美金喎，75萬美金。咁你而家哇，係全球收1億嘅時候，真係和味咯嚇。如果係咁，即係不斷咁遷就咧，呢一代觀眾所需要而攞到1億咁冇所謂啦，咁就佢哋啦。咁依家咧刀仔鋸大樹一排咧，就可能給阿嫲的情書啊，或者之前個 Backrooms 啊嚇。咁但係佢哋特別嘅地方就係咧，可能都係另闢路徑嘅。咁如果你玩翻以前，即係我哋呢個年代嘅時候咧，70、80年代興起嘅主題嚟再拍電影咧，咁嗰啲 IP 咧，其實一來你係燒錢之外咧，就引唔到呢一代嘅觀眾入場啊。譬如可能 He-Man 嗰啲都唔 work 啦，冇辦法。咁再慘啲，你再加埋啲 DEI 落去啊，好似 Supergirl 嗰啲咁，就話盞搞啦，即係盞抌錢落海嘅啫。咁但係一刀仔鋸大樹係勁嘅。咁頭先講咗啦，呢個咖喱 Barker 咧，就 Carey Barker 26歲啫，佢即係捉到咧呢一代年輕人要乜嘢。我所觀察就係咧感受啊，成套電影不斷都係拋你嚇你啊。不過佢有啲嗰啲 jump scare 位咧又好實在嘅，我陣間試下解釋下。即係最緊要咧就係嗰個嘅官能嘅刺激。不過咁講，佢官能刺激咧就唔係流於溝片嗰種，唔係就係要血腥啊，將裏邊嘅嘢反出嚟俾你睇，唔係。但係就不斷咁樣咧係兇你，我都話咯，唔係情緒勒索啦，情緒恐嚇你，不斷咁樣係刺激你嗰個嘅恐懼感。有時我相信情侶之間，尤其是一代嗰啲咧，情緒勒索或者情緒恐嚇咧，呢啲好常見啦。咁我就相信，如果一代要入場嘅時候咧，就係正正呢樣嘢咧，即係勾佢哋好實在嗰種恐懼。因為可能出咗戲院嘅時候咧，有時都俾另一半啊去勒索恐嚇嘅時候咧，一睇呢套電影嘅時候好有共鳴。我懷疑係咁樣樣，不過都要問翻啲後生嘅一代點解要衝入去。咁可能歡迎留言。嗱，第三樣我覺得咧係一個好值得讚嘅地方就係咩咧？其實不嬲恐怖片咧就一定係善用嗰個光暗營造嘅恐怖感啊、懸疑感嘅。即係之前講過咧，恐怖也者咧就係因為你睇唔到，咁你驚啦。咁有時睇得唔清楚又驚嚇，又或者有時有啲靠聲你睇唔到，但係啲聲咧不斷咁逼近咧又恐怖，或者啲象徵符號嚇。有時好似係 Silent Hill 嗰啲咧，即係嗰啲個電台沙沙聲咧，啲怪物越近，啲沙聲越大咁，諸如此類啦。咁佢依家咧，佢又另闢一種特別嘅。咁我先覺得咧，導演叻就係咧用最簡單嘅燈光效果咧去營造恐怖感，就係局部就係塊面睇唔到咗，你乜都睇到嘅，就特登唔俾你睇咧對方嘅面部表情。咁以至到咧，究竟佢係一個好猙獰嘅面孔啊，隻眼滿布血絲啊，流血淚啊，定係生開吸血鬼啊？你完全都唔知道，但係你只係不斷去想像啦。咁呢一個技巧咧，用你個想像你自己嚇自己咧，係上乘嘅恐怖手法。咁呢一點係值得讚嘅嚇。咁好多位都係咁，有時候截圖你都睇到咧，係偏係你睇唔到個樣。咁但係呢一個表達咧係一流嘅。所以我以前都講過啦，恐怖片最恐怖咧，其實就係你自己個腦嚇自己啊嘛。咁所以依家導演咧就刻意咧係遮咗個角色嘅面部表情嘅時候咧，用個陰影遮晒佢個樣嘅時候咧，咁你咪將個懸疑啊、未知嗰種壓迫感咧推到去極致咯。佢會突然間衝過嚟咧，可能而家好嬲咧，好不滿咧，你唔知啊嘛。咁但係你就自己想像咧，自己嚇自己啦。甚至你覺得佢應該發癲㗎啦。但係因為你睇唔到個樣啊嘛，所以你唔知佢幾時衝過嚟嗰下咧，又係喺度驚緊咯。即係彷彿咧就好似舉個例子啫，即係有時咧無聲狗咬死人嗰種感覺啊。有時啲狗係咁向你吠咧，其實佢驚緊啊嘛，所以先向你吠。但係有時老人家以前教翻啦，如果隻狗唔吠望住你，你要驚啦，因為佢喺度觀察緊你，同埋佢唔驚你。咁所以有時依家有電影有一種感覺啊。究竟呢個角色諗緊啲乜嘢咧？幾時衝過嚟咧？佢衝過嚟會對我點咧？咁呢個就係一個唔錯嘅技巧嚟嘅。
咁啊貫穿咗成套電影嘅，我值得讚。咁頭先我激讚嘅人講咧就係女主角啊個 Indy 嘅演技喺裏邊飾演嘅 Nikki 啦，演技非常好，其實佢樣都幾靚，身材又好，哇中晒啊真係非常好，又靚又好演技，有嘅喎嚇，但係啲荷里活 DEI 就偏係唔用呢啲啊嘛，就用啲核突嘅。咁同埋依家嗰個氣氛營造我好欣賞，即係簡簡單單遮咗個樣啫，已經嚇實你啦，係咪？另一樣我覺得都值得讚嘅。咁佢開頭咧，佢一開個畫面就係4:3。咁我都諗緊點解嘅。咁我問 AI，咁咪 AI 總結咗網上咧，咁原來 Carrie Barker 咧，佢就好想咧，即係藉著一個4:3嘅感覺，其實就唔係4:3嘅，係1.50:1，咁啊接近4:3呢種嘅比例。咁有3個原因嘅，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增強嗰個幽閉空間嗰個壓迫感啊。咁如果你16:9嘅時候咧夠闊落，好似有位走咁，4:3咧逼逼結結你走唔到。咁另一個原因咧，用一個近乎4:3嘅比例咧，就係咧有啲位你睇唔到你先驚嘛。頭先我講咗咧，有時喺恐怖地方，其中一個做法就係你睇唔見。咁你當個畫面縮細咗嘅時候咧，咁你唔知道最左側嘅時候有啲咩事發生咯，或者嗰個角色匿咗喺邊度咯。咁事實上係有啲位都係嘅，佢係特登匿咗喺嗰個嘅房角裏邊，你睇佢唔到嘅。你要好眼利嘅時候先留心到。咁所以我聽到有時有啲人咧都會講：哎呀，頭先我睇唔到佢匿喺個房角度啊！咁樣佢有幾下特登匿喺啲角位。咁正正咧就係16:9，你會睇到佢匿埋。但係4:3嘅時候咧，啱啱就咁啱就遮咗佢你要真係好眼利你先睇到。咁你睇到嘅時候咧，你又驚咧，因為睇得唔清楚啊嘛。咁你睇唔到嘅時候都驚，因為睇唔到所以呢個方法都幾好有技巧嘅佢。唔係亂嚟嘅，一個26歲嘅 Barker。同埋第三個原因就係咧，佢撇棄咗咧，依家即係正常我係慣常睇見嘅16:9嘅時候咧，佢有少少係想帶出一個超現實嘅感覺啦。因為我哋慣咗16:9啦嘛，你突然間你縮翻去4:3嘅時候咧，會營造一個唔習慣或者有個不安感都會出嚟嘅。不過咁講，佢係 AI 咁講嘅啫。咁其實睇嘅時候冇乜嘢，睇慣咗就冇乜嘢。原來佢背後有呢個心思。第5樣我值得讚咧，佢就係用嗰個嘅情緒勒索，頭先都講少少，或者叫情緒恐嚇，又營造嗰個嘅不安感啊。咁我覺得呢個嘅情緒勒索或者恐嚇咧，呢個係極致嚟㗎啦。即係因為一個嘅角色，即係愛你要愛到殺死你嗰種嘅感覺啦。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咧，就反而係令你日常所有好正常嘅日常都仲係難過登天嘅任務。可能簡單嚟講，可能你係拎個電話 check 手機，你睇咩啊？邊個同你傾偈啊？即係類似係咁啦。你知有啲係好佔有欲好強嗰啲咧，有時未必係女對男嘅，有啲男對女我都聽過嘅，好 boss 嘅，即係管住個女朋友唔俾佢同其他異性嘅朋友一齊，一班都唔得喎。哇！好似真係將佢韞住咁樣咧，呢種佔有欲好強。調翻轉即係證明佢自信心好低咯，即係信唔得個伴侶時覺得咧一唔望住佢咧，佢就會紅杏出牆噶啦，就會即係俾個大帽噶啦。咁所以其實呢一種嘅時候咧，你根本冇咗自己嘅，冇咗自己嘅空間，時都好似係一個獄長咁樣，一個獄卒都要夾住你咁樣，你好似坐監一樣咯，或者俾人軟禁咁樣咯。所以你被軟禁緊嘅時候咧，或者俾個獄卒監視住你嘅時候咧，你做乜嘢都係死嘅。可能去飲杯水，去洗手間都難過登天，更何況你話要出去見朋友，咁呢啲都係好難。咁就係我係正正欣賞就係咧，將呢個情緒勒索或者呢個情緒恐嚇咧推到去極致嘅時候咧，即係搞到你平常一個好簡單嘅舉動咧，都異常緊張，變咗係 Mission Impossible 一樣。咁正正就係用最簡單嘅嘢去帶出恐怖感咧，呢個都係好嘅技巧嚟㗎。即係將最平常不過嘅嘢咧，或者呢個象徵符號或者物件咧，成為恐怖嘅來源咧，呢個一流㗎。可能你話即係日本嗰套鬼娃娃就係最常見嘅日本公仔啦。或者有時日本恐怖片咧，時時都有啲普通嘅民居裏邊，咁咪恐怖咯。原來隔離屋我咪住喺隔離屋嗰啲咁似嗰 style 原來死個人㗎咁嗰種咧，即係你最日常嘅嘢，將佢連上咗恐怖嘅時候咧，呢個係一個上乘嘅方法。Smile 都係啦，你笑嗰一下咧，原來你已經玩完啦，咁一樣咯。咁佢而家都有啲係咁樣，即係情侶之間
或者有一啲變態啲嘅情侶之間啦，好波時嘅、好佔有欲嘅時候呢，我相信好多男女都有呢種嘅拍拖嘅困境裏邊啊。所以一睇到恐怖片嘅時候呢，好可能無形中咧就勾起佢哋啲不快回憶或者恐怖嘅回憶咯。係啊，或者諗翻佢哋以前嘅前度咁樣咯。所以就會點解會變咗現象級嘅電影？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原因之一嚟嘅。所以講解到即係最後嗰個讚呢，就係可能對年輕人呢，或者導演嗰一代啦，導演26歲啦，咁就電影真係可能反映咗某一面咧真實嘅一面嘅，極度真實嘅。即係譬如話，好可能呢，即係年輕男女啦，你啱啱係拍拖嘅時候呢，可能好多時你根本唔識拍拖，就好似啲父母咁唔識點做父母㗎，冇得考牌啊嘛，生仔唔使考牌啊嘛。但係事實上有好多嘅學習喺裏邊嘅，所以你唔預備好自己嘅時候呢 to be the better man， 咁你先可以揾到你 better one 㗎。有啲人就調翻轉嘅，時我要我個女朋友乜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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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或者調翻轉我要男朋友乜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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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係你自己係咩料子先？你預備好未先？咁以前我哋翻教會係咁學啦。咁依家個情況一樣嘅，相信啲年輕人呢，有時就係拎咗個清單出嚟啦，可以食 buffet咁，我要我嘅女朋友就咁啊剔晒嘅。俾我啦嚇，好自我㗎。調翻轉我個男朋友咧就要係6尺高啦，8嚿腹肌啦，個 BMI 就唔可以過23啦。如果健身就可以過嘅，因為肌肉量重。咁但係好自我㗎。咁喺個咁自我嘅過程裏邊嘅時候咧，往往睇翻鬼佬嘅影評啦嚇，佢又再深入一啲啦，或者用啲靚啲嘅詞彙咧，就話要 dehumanize 對方，將佢非人化。咁即係可以完全操控嘅牢籠佢咁其實一個係幾病態嘅戀愛觀嚟。呢我相信總係有呢啲咁樣嘅情侶嘅總有啲咁病態、咁失衡嘅關係嘅。咁但係我諗就係正正就係中咯因為有時你知㗎啦，你嗰啲高中嗰啲，我聽翻即係佢哋高中學校裏邊嗰啲 vending machine 係可以買避孕套好自由、好方便嘅咧咁但係你乜都咁亂嘅時候，咪有好多問題出現㗎啦。不過唔好講咁極端，咁其實電影裏邊咧，佢都有啲係後生仔女嘅日常嘅，亦都係真實嘅。即係譬如話你示愛之前咧，好腼腆啦，好驚啦，即係好驚你示愛之後，如果失敗咗，連朋友都冇得做啦呢啲。咁我好相信真係好中一班年輕男女，因為我哋經歷過，你曾經後生過。咁呢啲都係寫實嘅。又或者你喺中意嘅人面前，機會嚟啦飛還，但係你又講唔出口啊，可能食個螺絲咁樣。冇嘢啦，聽日講啦，拜拜咁樣嗰啲啦，又或者係即係既然我得唔到你個愛，又突然激嬲你嗰啲咧，佢都有嘅，又或者一班朋友裏邊咧，裏邊有講到4個叫做死黨啦，應該有3個係由細識到大，定係有4個都係唔緊要啦，總之係死黨啦。但係彼此之間有時候可能猜情尋咁樣咧，又估嚟估去，即係如果 A 同 B 拍咗，又唔知 C 同 D 點諗喎咁嗰啲咧。咁佢啲哇中晒啲年輕人啦，係咪啊？即係不嬲啲肥皂劇都係 loop 嚟 loop 去都係呢一啲㗎啦。由以前 Friends 嗰個系列TV episodes，咁到依家其實都係翻炒呢啲嘢，咁但係都係中咧。日光之下無新事啦，中呢一代嘅都係。咁更加就係呢個電影嘅主題，有時你睇 poster 啦，咁有時人都係會 make a wish 嘅時候咧，可能 make 一啲好 naive wish。如果佢中意我咁就好啦，或者調翻轉俾我一個好嘅機會去告白啦，或者去向我告白先啦，咁嗰啲都有嘅。咁所以我諗呢一方面又中啲後生嘅。不過讚人有一大輪之後咧，我最後就係少少彈多多取，其實可能未必係少少彈，因為我嚴格俾到6.5整體而言。不過你話俾到7都 OK 嘅，咁都係嚴定係鬆咯。咁你如果問翻我，可能我中意 Backrooms 多啲嘅，咁可能 Backrooms 獨立電影嚟講咧，佢可能即係未必咁高分啊，我會俾到7.5或者8分，我之前會俾到9添。咁但係如果 Backroom 有成個宇宙嚟講咧，我計埋嗰個 YouTube 嗰個嘅表現嚟講咧，咁其實我覺得 Backrooms 更加優勝嘅，尤其是咧Backrooms 嗰對男女主角之間嗰個互動咧係自然好多嘅。咁今次覺得都好病態下，咁呢個有正扣分嘅地方。第一個係咩咧？既然係咁講，男主角嗰個性格懦弱嗰樣嘢先啦。咁正常嚟講咧，因為我自己角度啦，你見我呢款，我會唔會俾人哋情緒勒索或者情緒恐嚇到啊？一定會咧，因為我鐵漢柔情啊嘛。咁但係個問題係，
會唔會去到嗰個主角嗰種地步呢？我又覺得唔會話，好簡單啫。如果真係有人兇你，你真係好驚嚇咁嘅，我好驚啊，我驚啊！因為係咁嘅時候，你驚到第一次都賴屎啦，係咪啊？應該揾窿捐啦，唔係真係驚到真係腳軟停咗喺度，係咁俾人咬啩。但係而家就係咁樣咯，即係佢係驚到賴屎，賴到成副都係喐唔到，坐喺度又係咁俾人咬，唔係一日喎，係咁落去喎。我相信總係有呢啲人嘅，即係有啲似可能技安同大雄之間嘅關係啦，呢個叫伴虎咯。咁我又覺得呢個嘅角色寫得太懦弱咧，有啲係不切實際或者唔係咁真實嘅，又或者我根本就唔係好中意呢種嘅男人，都唔係男人嚟嘅。呢個 bear 呢個角色嚇，真係變咗出嚟啤啤熊咁樣，唔係好掂喎。我都睇到啤一聲啦嚇。就係問題就係咧，如果唔寫到佢咁懦弱嘅時候咧，套戲唔可以繼續發展落去啊。咁所以喺我角度就有少少為做戲而做啦，即係一定要寫到佢咁懦弱，咁個問題先可以拖啊嘛，個問題先可以繼續白熱化啊嘛，去到覆水難收嘅地步啊。如果唔係咁懦弱咧，件事可能早啲解決嘅，係咪啊？你諗真啲嚇，如果有勇氣，根本就唔需要做呢個 stupid decisions 嘅時候，直接嚟了，係咪啊？中意你就攬住咯 ，I love you，come on，be my girl。類似係咁啦，咁唔需要搞咁多嘢咯。嗱，另一樣咧，我覺得個彈係咩咧？呢套電影咧接近2個鐘咧，其實係冇需要嘅。你諗下係咪？即係我頭先我自己個角度就係咧，其實個故事咧係好單薄嘅啫。我費事劇透啦，但係諗翻轉頭係咪好簡單啫嘛？成個故事，所以你問我咧，我會覺得咧《危情10日》嗰啲個故事會更加豐富嘅。我會覺得培路嗰個故事會更加豐富，佢唔係純粹只係官能刺激你咁簡單。但係調翻轉咧，呢一套電影對比之下咧，內容上面咧就真係會薄弱咗好多嘅。但係咧，佢就會用好多兇你啦、jump scare 啦、嗰種緊張感、壓迫感啦、情緒勒索啦、恐嚇啦，一路咁樣去咯，一路咁樣推上去。咁可能一路勾起一啲年輕男女不快嘅拍拖回憶啦。咁所以啲人就好驚、好驚、好不安啊咁樣咯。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唔需要係好驚、好不安2個鐘，你其實個半鐘都得㗎。係因為你根本冇內容㗎嘛，係咪先？即係我嚴格啲嚟講係冇內容嘅。咁但係佢係拍到有層次嘅。咁就頭先我講咗啦，即係女主角嘅神演技啦，嗰個層次啦，嗰個善用嘅2-3個恐怖感嘅手法啦，彌補翻咧內容不足內容薄弱呢個問題嘅。咁但係呢個都係缺點嚟㗎。咁所以咧我就會彈就係呢個原因啦，即係2個鐘咧拖太長啦。即係我覺得嗰種被虐啊，或者係虐待嗰種嘅窒息感覺係一定有嘅嚇，愛你愛到好虐心嗰啲都有嘅。咁但係個故事咧，咁其實即係來來去去都係嗰度嘅時候係好簡單嘅咋。所以亦都係咧故事薄弱嗰個問題咧，就會影響到嗰個高潮位咧，有時可能缺乏驚喜嘅。咁我有啲高潮位我都估到㗎啦，一定估到啦，點會估唔到啫？你諗下，如果你另一半係黐線嘅，即係你都知道黐咗線嘅話，咁佢一定會對自己啦、對你啦，係咪啊？或者對你身邊嘅朋友啦係不利啦，唔使講啦，係咪啊？癲㗎嘛！所以有啲處境你都預咗咧，一定有大鑊嘢發生㗎嘛，係咯，咪估啱咗咯，就係咁咯。咁所以就係會爭啲嘅，所以我尤其是覺得咧，佢可能臨尾嗰個1/4啦，嗰半個鐘之，最後嗰半個鐘咧，其實都係嗰啲嘢啦，即係你嘅另一半咧黐身已經黐到黐咗線嘅地步嘅時候咧，佢下一步會做乜？個劇本發展其實都走唔出你嗰5指山㗎啦嘛。咁呢個係有佢扣分嘅地方之一嚟嘅。我起碼都估到2個到啦，或者3個啲所謂高潮啦。或者有啲位佢個 twist 佢轉得好快嘅，咁但係於我嚟講冇乜特別。我唔講咁多，我哋可以留言討論。最後一個彈就係咧，呢度叫3級片啦。咁美國嗰個嘅 rating 我睇係乜先？應該係 restricted 限制級啩？冇錯，係限制級嘅。咁但係我自己嫌佢咧，佢都有血嘅，一定有血嘅。咁但係我期望，即係如果香港計咧3級片咧，嗰種血腥鏡頭咧就唔係好夠，或者你嗰個傷口嗰個嘅近鏡啊，我自己覺得就好少啊。即係如果我覺得
真係血淋淋或者血腥位咧，可能加埋埋都唔夠1分鐘喺我嗰度，唔夠嘅喎。起碼冇將裏邊嘅嘢反出嚟俾你睇啊！截肢斷手冇啊，斷頭冇啊咁當然佢有一啲 shot 係可能係重口一啲嘅，咁但係都好短啫嘛。頭先講加埋都唔夠1分鐘所以如果我哋呢一種咧係慣咗一個官能刺激啦，我都要求有內容嘅。咁但係而家內容麻麻，官能刺激嘅時候又唔夠嘅時候，所以我咪覺得6.5至7度咯。但係我再俾翻我再提女主角嘅演技10分啊！同埋我睇嘅時候咧，因為我有過去嘅電影嘅 background 咧，我淨諗緊會唔會係即係危情10日嘅終極版。頭先話剝斷腳嗰啲咧，再恐怖啲嘅，喺個腦喺度諗。又或者會係 Captain America Winter Soldier 冬兵裏邊咧 Nick Fury 有個伎倆嘅又或者係 Final Destination 咧，佢都有試過一個伎倆，應該第6集有假死狀態啦，咁咁最後冇出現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可以再喪啲都得嘅。咁佢當中嗰個特技化妝都靚嘅，即係我意思特技化妝係似嘅像真嘅，但我覺得唔夠咯。所以整體而言咧，如果 IMDB 係俾到8.1分咧，喺我角度咧，即係因著有咁多過去嘅經驗嘅時候咧，哇！我咁中意我都係中意睇啲溝片或者恐怖片咧，我又覺得係普通料啫，唔係去到坊間講咁神，但我都嘗試解釋翻俾你聽咧，點解呢一代嘅人或者起碼導演26歲啦，佢嗰代嘅人會中意個原因係啲乜嘢就係唔但求個內容咯，但係最緊要有啲官能刺激，個官能刺激未必係血腥，但係要勾起你好多不安不快回憶經歷等等咯，不斷咁嚇窒你啦，拋你咯，因為你現實裏邊就係咁，佢哋覺得好刺激啊。咁呢一樣嘢我啱啱想講，啱我諗到嘅啫，就似係睇似打機打機嘅時候咧，佢不斷去閃你啊嘛，用呢個激烈嘅發光嘅畫面動作係不斷閃你，所以你一路睇嘅時候都唔覺悶咯。我都覺得佢有少少係咁樣，即係我唔覺悶嗰種咧，我係要內容我先唔會悶你俾唔到內容我，好似之前嗰套乜乜馬戲團咁樣咧，你只係咁閃圖我咧，我就覺得悶。咁但係調翻轉嘅呢一代嗰啲又睇到哈哈笑好開心然後咧有人話你唔明啫，即係再爭一句就老鬼你唔明咯，啲後生都唔知幾有深度呢套電影，我話咁依家個情況就係一樣啦，佢不斷用一種嘅情緒嘅勒索情緒恐嚇咧，不斷咁刺激你，咁啲觀眾咧，佢嗰代嘅觀眾就係咁睇落去啦。咁但係我哋呢一啲咧，我覺得 so what 係嘛尤其是我呢種個女主角手無綁雞之力啦，佢真係發癲嘅時候，你綁起佢咪完咯。咁但係故事唔係咁發展啦，個男主角好弱雞啊嘛，個啤啤熊。好驚啊！笑咗咁嘅，你唔好再咁咯喎！嗱，應承我唔好咁咯喎，咁好咯，又俾個機會啦，黐線嘅，唔好玩啦，瞓都瞓唔着覺，點知佢夜晚會做啲乜嘢嘅啫？係咪啊？係咯，即係突然間射咗自己，射咗佢就翻娘家，唔係我知即係自己射咗佢翻屋企揾阿媽啦，係咪啊？或者即刻穿州過省避開個女仔去啦，係咪啊？即係咁咪完 ，OK， 破片尾 credit 完。15分鐘，咁你唔使拖2個鐘啊嘛，講笑啫。如果你非常分享咧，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